今日就係香港嘅5月1號，就係勞動節，係公眾假期嘅。好多人今日都唔需要返工嘅。咁今朝起身呢，因為呢2日咧上咗 seminar 咧，返到屋企又要即係有陣時有啲嘢搞下啦。咁咧就搞到好夜。咁今日就瞓晏咗，咁變咗咧就冇出去食早餐啦，就喺屋企度食。咁啊簡簡單單啦。咁啊睇下。雪櫃咧就有，琴日買咗港式燒賣啦，同埋咧就煮咗啲燒賣，梗係免不了啊，係辣椒油豉油啊！呢隻辣椒油豉油咧唔好睇少啊，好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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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係好辣！我食到辣椒油咧，每次咧我落少少一滴，咁多都覺得好辣。佢呢隻我特登咧就要搭車去筲箕灣咧，有間麵鋪咧，即係搭99咧去到一間麵鋪買嘅，都唔平㗎，80蚊一樽啊！咁我見到成日有一次去食開嘢，去開筲箕灣咧，咁有人買咧，特登帶去外國嘅，或者有啲人中意食辣啦，即係好多佢嗰個辣度咧，比起喺超市買嗰個桂林辣椒醬仲要辣㗎嚇，仲要辣㗎。咁咧就煮咗啲鯪魚球粥咯。就買啲魚肉翻嚟自己整啦，咁就即係簡簡單單啦，食個早餐啦，費事因為今日起身晏咗，費事依家出到去咧，都早餐都完㗎啦，咁就係咯，就簡單咁食下，咁都可以嘅嚇，咁樣咯。